本來係一對噶，喺短距離之內可以打字互通消息噶。如果我死咗，你還俾我女朋友栽啫。點頭，咁你即係話我死緊啫，唔使咁啊嘛。我話中意仔啦，我明星嚟噶，好醜噶。哎呀，嗨，喂，阿仔，好在爸爸放心啦，我同啲大佬傾掂數噶啦，佢哋發完財咧就放我哋走噶啦。放仔啊！放仔同豬肉，放仔，放仔。佢死咗就開唔到個珠寶櫃，你哋就會前功盡廢。哇！老馬發火，非同小可，咪就冇啊！冇用啊！咁勇嘅，你哋冇亂嚟啊！叫佢哋放低武器，快啲啊！放低武器。老爸，拱埋嗰條過嚟啊，容易啲睇住。好，幹！喂，你冇事啊嘛？我冇事啊，你放開隻手先啦。冇事啦，警車嚟啦！我哋 CID，大家冷靜啲啊！係啊，我真係我真係㗎啦！係啊，我叫佢化價，叻唔叻啊？我唔好做嘢啦！喂，你使唔使做咁好市民啊？大哥，爸爸你唔使嘅。鏡頭呢度啊！喂，我想嚟，喂，唔好搞你咁嘢啦，喂，嚟，傳相啊嘛，嚟，望呢度啊！靠你咋？人是要靠自己的。真係估唔到你咁敏感啊！原來你就係醫生。仔，快啲走啊！捉翻電視台嗰個女仔，攞翻平台，通知保安室，叫 PP 準備2號計劃。原來你係新人嚟嘅，你同我收聲！如果唔係，我由個窿嗰度拱你落去。要殺晒我，唔好搞佢啊 CID 先生，我唔會殺你住，因為你會係一個口風嘅人士。